佢射波嗰隻手啊，你係抹到嗰個咩程度？我抹到可能80%啊，80%，呢個10%啦，係8%啦。即係你穩定得嚟咧，都會想柔軟啦。10%就唔柔軟啦。係。10%冇啦，你要撐到最大啦嘛。係。10%冇乜柔軟啦，所以係 scale 翻少少，等佢都仲有啲彈性嘅，有剛性有彈性。係啊。你本身係點啊？係啦，咁而家攞翻呢當呢度有6條線啊嘛，你右手幫我 cover 翻呢6條線先，咁而家就 split finger 啦。你中意慣性右手中指咧掂翻呢啲坑都得嘅，係，你會唔會啊？咁樣冇嘅，好啊。右手就掂咗呢6條坑啦，係。左手咧，你捉住佢先，捉住籃球，係。跟住再睇自己左手。如果冚住個頂咧，你啲中指就會到咗呢個中線呢個位啦。係，你試下咁樣。呢個係咪你平時攞個方法？呢個係你平時攞個方法。係啦，我建議就係咧，係，你望一望，你拉翻落嚟少少，唔好冚住個頂。係，就係離開個頂3-4 cm。係，呢個就係我想你攞嘅位置。係，你試下舉幾下。即係射3分嘅時候。係。其實 generally 我都係咁樣教嘅。係。不過呢個係我俾咗我個版本 template 你，你可以修正嘅。好。你可以收少少嘅。不過本身你冚得咁頂，你咪即管喺呢堂入邊就試晒呢個手型咯。無論中距離又好，無論3分又好，就呢個手型射一陣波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係啊。主要啲 power 你喺上半身啦，唔使點話控制住跳定唔跳咯。總之就係輕輕夾一夾都得嘅。主要係上半身，主要係你嘅手咯，主要係成手臂嘅動作。就係啊，手型呢度我哋練5至10分鐘先，淨係執熟個手型。你每次都可以 check 一 check 嘅。如果唔 sure 嘅話，基本上你摸到側邊嗰條白色坑咧，佢粒粒地嘅，係就得㗎啦。係開頭唔熟就睇啫，你可以就係諗住經過你塊面就向前射咁樣咯，經過順住向前射，係 OK。繼續個重點都係攞波嗰個手型咯，繼續係啦。咁順唔順嗰啲係次要嘅，而家你攞啱 exact 嚟認一認個手型。係，我就睇緊佢個旋轉咯。我睇緊佢個旋轉某程度上都係即係顯示個手感咯。個手感可唔可以可以 roll 到出去，又施加到個力俾佢。順道講埋啦，頭先差唔多啦。咁手型你都攞熟，順道講埋就係，我想咧而家主要呢3隻手指發力咯。係。咁要點樣戳到個旋出嚟咧？就係呢最後掂嘅其實係呢2隻手指啊嘛。係啊。你會想喺呢度施加一個 wrist snap 或者冚落去嗰個感覺。令到佢可以咁樣轉咯。咁而家咧，你攞係就你自己都會 snap 啦。不過我就係想而家就係外在地睇下佢能唔能夠轉多幾個圈。好。係練下個手感。咁咧，再講埋啦。佢啲直線啊，其實你會睇到嘅。睇到呢個旋靚唔靚？有啲人射完波係咁樣嘅。我哋要射完咧，就係盡量係6條線係咁轉嘅，直住。好，試下咯。又轉得多，又轉得直。係唔想歪嘅，就係盡量要 tune 翻直啦。即係我哋就係科學啲咯，就係而家啲射手都係咁樣啦，2隻手指臨尾，然之後好直咁樣落，中途唔會歪咗左右，所以就係近啲 check 呢樣嘢咯。繼續係。